呢天都係試車啊！揾到兩架好罕有嘅 Saxi 啊，因為咧上一次咧我哋拍完嗰集嘅 Saxi 咧，即刻有啲朋友揾我哋就話 keep 咗兩架好靚、好有狀態嘅 Saxi。咁啊，今集同大家分享。首先上車講下先，哇！一開門大家睇下係咪好似回到未來啊？手絞槍啊！大家幾耐未見過啊？好正啊！仲有呢個人工蟹阻力嘅側鏡，哇！好硬喎碌嘢，哇！佢啲地氈都係原裝啊！哇！張凳啊都係原裝，好低啊！坐落俾大家睇下呢張凳，一坐落好似坐喺地下咁樣，哇！有冇距離感啊？大家睇下，嗱呢啲 model 嘅身形咧又發揮到啦，又感覺到睇下幾有距離感。哇，同推人士嗰個爭好遠。我哋軚環都原裝嘅，大家睇下，喂 Saxi 啊，3幅式軚環。佢呢個標台咧，嗰個距離感咧好正，好遠啊！頭先咧我揸入嚟西貢咧，我諗住試下打下死火燈啊嘛，我撳落去撳都撳唔到喎。後尾我再冷靜啲再睇一睇，係唔係撳嘅撥嘅？佢呢個冷氣咧個風口嗰個按鈕咧好有味道。不過呢個波棍咧，我揸落去咧個行程係比較長啲嘅，佢原裝帶到好就手咯，個手掣又係好正啊！有埋呢個天窗啦，我就冇試過着唔着喎。喂，大家睇下佢啊，頭冚嗰個掣啊，拉先。係呢一架車咧，喺1986年嗰陣時咧，個車主咧係行貨嚟嘅，呢架車係大昌行嘅產物啊！哇 keep 到而家真係好靚啊！你睇個內籠嗰啲位冇爆焊嘅都，依架16碼級真係啊！換咗4氣焦添喎，仲火線都換晒喎！哇，佢樣都好新喎，佢連呢個水壺蓋都冇換喎！哇，你大家睇下嗱，佢依架車啊個 Saxi 個入氣啊喺呢度啊，呢個入氣嘴下低好過我嘅 EK 喎個概念，好威醒喎，威醒好多喎，原裝都。呢條頭頂巴佢係後加嘅，自己應該。呢架車冇風油軚啦，咁頭先揸落去嘅感覺好得意嘅，好有卡仔嘅感覺啊！同埋咧泊車就褪入嚟嗰陣時咧，我就要吃力啲，有少少動力咧先可以扭軚啦。咁啊，我哋由外觀講起啊，我都係初次接觸。佢頭冚咧同個頭燈方面咧係咪 one piece 個係 two piece 設計喎？係兩件分開咗。同埋佢個拱位咧係覺得有型定係有功效嘅咧，即係幾得意喎！但係仲有咧，我頭先留意佢左右燈咧，大家睇下上螺絲嘅位個位。同埋嗰個年代泵把咧，我好印象咧，佢全部整多條膠邊喺呢度喎，俾你有陣時啲 touching 咧有用啊。同埋呢個下低最底個位係軟膠嚟嘅，有陣時入停車場揩到咧都唔會爛。哇！要介紹下呢個駕駛呢個14寸嘅無限鈴，古董嚟㗎啦呢啲，我真係未見過咁舊嘅無限鈴，即係咁 old school 嘅嘢，我第一次親身見喎。哇！仲 keep 得好好新淨喎，真係好靚啊！同埋以前啲車咧，好多個頭轆咧都有呢個泥擋嘅喎。我嘅124自己後加嘅啫喎，佢啲原裝嘅喎。我哋睇下後邊啦。哇！呢個定風咧好過癮啊，軟膠做嘅。其實佢係要攞嚟做咩咧？軟膠係咪好似啲嗰陣時本田大陸 F1發覺軟膠個某個速度係咪個下力會再勁啲咧？因為隻尾會變形啊嘛。你睇下嚟，因為壓力壓隻尾都變形。咁係咪高速會變形咧？好想知道。呢一代咧個車尾玻璃就未開始，個尾冚未開始透明。性能方面咧我就冇乜嘢同大家分享啦，因為始終呢架車係有翻咁上下年份同時間啦。但係我覺得佢仲行得好正常，好開心啊！可以咁樣揸下架車，只係 enjoy 下佢以前嘅設計啊，同埋呢個擺設啦，同埋後邊個位咧其實幾得意嘅。佢後邊其實咧係有凳㗎，有安全帶添。以前啲人點坐嘅咧？係咪啊？咁窄，隻腳點擺咧？我真係好想知喎！真係點樣可以坐到2個人咧？後邊仲有2條安全帶，小朋友都未必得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出發試車。我今日揸呢架第一代嘅 Saxi 咧，我第一個感覺咧自己坐到好低啦，但係另一個感覺，我覺得自己高咗同大隻咗啊！大家有冇發覺我隻手壓咗出去啊？好就手，自信都翻晒嚟先啦。我講下先，呢架車咧坐嚟揸咧個標台嗰個感覺咧，我覺得個空間感咧有架車好似好大架，本來架車好細架，但係個標台咧拱咗喺前面之後咧，我感覺好正，同埋呢個3幅式軚環好就手喎。
如果照比例咧，呢輪太唔算細喎，啱啱好。但係咧個尾額偏細咗，頭嗰3日鋪嘅行程咧比較長嘅意思。哇，好似卡仔啊嘛，好正，高卡咋？俾啲力，高轉啲，哇，好好啊！呢架車真得冇乜雜音喎，其實呢架車好正真係。大家唔好介意，今日咧就唔會 focus 試下咩個彎有個極限有幾好啊，個逼有幾勁啊，純粹係揸翻呢個古董嘅味道出嚟，我哋同大家分享下呢個情懷啊！大家有冇諗緊自己1986年做緊啲乜嘢？呢架車就1986年行貨嘅 Selexer， 嗰陣時買都係10幾萬，10幾萬買層樓啦。同埋以前咧啲車唔知係咪冇環保要求，冇講究得咁重咧，啲膠邊啊、門板啊啲嘢都仲好新淨嘅手抽位。我幾中意呢個手抽位咧，可以有時揸下車啊，揸呢個位自己個人揸長途車，好夢幻啊！簡直今日揸架車，因為好多謝我 friend 阿燈仔今日冇做嘢蒲足我半日啊，又同我周圍去，又嚟西貢食下呢個午餐先我哋啊！我終於明白點解兩架車個重量爭20零30 kg。一代嗰架 Selexer 咧個頭沙板係膠做嘅，而一代鋁合金沙板。本田真係行得好前，以前哇真係好聽嘅引擎聲，好好力啊，好有 feel 啊！用雖然佢馬力唔係好大啊，但係啱啱夠用啊，架車夠輕。好正啊！幾好揸喎！呢架車真係好易就喎，又唔蹬。哇！套避震塞得幾好，唔錯，真係好有駕駛樂趣呢架車。雖然個尾額偏細啦，但係呢架車因為夠輕，所以變咗咧，佢個駕駛樂趣都仲有喺度。但係睇位真係好好就呢架車，越揸越中意啊！真係揸完一架之後咧，我覺得部風油塔我都揸到啦。平時我覺得 OK 嘅，再加上咧佢麂皮嘅門板好靚，我覺得，同埋呢個車頭。頭先揸完架1代啦，跟住再跳翻嚟呢架度啦。兩架車其實好近似嘅，不過咧可能唔知係咪生氣啦。同埋電腦個 mapping 又唔同啦，呢架車嘅反應快啲，雖然重咗少少，重咗30幾支，但係操控嘅感覺咧，兩架係好近似。同埋今次咧揸呢架 Selexer 咧，個凳架同張凳咧個配合好 match 啊！佢用咗 DC 嗰張Recaro 啦，但係個凳架係自己改出嚟，好貼地嘅改到，好舒服。同埋個好就手，每樣嘢都個位置坐得好正。我反而中意翻懷美翻嗰個側鏡嗰個棍仔調校。呢一代去到就已經用翻電鏡。咁呢架車就係1991年製造嘅，出廠同出牌都係同一個年份嘅，係行貨嚟嘅，好難得。有35年嘅呢架車都係。咁但係咧個外殼都 keep 得好新淨啦。咁睇到葡賓把咧，大家睇到個黃色眼霧燈啊！嗰陣時咧，嗰個年代好興加啲霧燈啊！大家記唔記得 AE 爆頭文字 D 啊？有間黃色霧燈都係後加嘅。呢架車最特別咧就有咗無限嘅 CF48嘅鈴啦，係6J 1538 offset 同埋4kg。點解我咁清楚咧？因為咧佢將所有嘢都寫晒隻鈴度，好容易睇到嘅啫啦。無限個鈴嘅型號、個 offset， 仲有個鈴嘅重量都寫埋出嚟。死未？驚你睇唔到啊！另外呢架車呢個避震機呢，車主咧特登呢就揾 KW Custom 做咗一套 suspension 俾佢。咁我頭先揸過嚟一陣間幾舒服喎，幾好揸喎。同埋呢架車呢，尾期呢係車頭行雙搖臂嘅。嗱，佢呢個呢就冇壓尾嘅定風翼啦，就係原裝嘅膠嘅定風翼啦。咁但係尾期眼燈呢有少少唔同啦，兩條邊係黑咗啦，係 one piece 設計啦。另外咧，車主咧好有心思啊！佢咧特登換咗咧日本版咧 SIR 咧 VTEC 個版本嘅車頂玻璃，我好中意啊！因為咧嗰個成架車嘅透明度好高嘅，由頭玻璃啦、車頂啦、車尾啦、車尾冚啦，都係透光啊！
好清楚睇晒四周嘅環境。呢塊車頂玻璃，我覺得同女朋友去呢個海邊睇下星星、月亮、太陽，去山邊欣賞下風景，挨低張凳，哇！真係好 sweet， 好浪漫。跟住自己就換咗個無限軚環，同埋換咗個軚芯啦，波棍都原裝啦，同埋個手掣啲嘢設備都係原裝。另外中間啦，cassette帶啊，咁就同呢個 cassette帶咧，嗰個冷氣咧都係按鈕撳出嚟，撳 touching。幾得意，其實機。另外咧，佢死火燈咧就唔係拍掣啦，今次係撳掣啦，係撳掣。今次係。其實嗰個年代咧，呢副千六計咧，16瓦路咧，好強調咧 PGM F1 嘅 injector 嘅噴注嘅科技啦，同埋佢哋呢個電腦嘅調校啦。咁其實佢每一代咧架車嘅進化都唔同嘅。例如咧，呢個生氣咧，比呢個生氣係大咗差唔多接近係10mm嘅，好有黑嘅。其實本田喺每一代個進化都唔同啦，點火亦都唔同啦。呢一代嘅 Selex 尾期咧，佢都係強化咗嘅，有進步嘅改進啦。咁另外嗰個引擎碼嘅硬度咧，我睇翻啲雜誌，其實咧都有強化咗15至20%。所以其實呢架車咧係最後一架尾期嘅版本咧，係完成到最高嘅啦，已經係。咁今日好開心啦，一次過試晒一代同埋呢個二代嘅Selex 啦，咁兩個都係1600啦，冇 VTEC 嘅行貨嘅 machine 啦。我其實一路都冇接觸過啦。咁上次第一次接觸 Selex 都係我好朋友聽人試嗰架啦。今次好開心啦，多謝阿燈仔陪咗我玩咗半日啦，安排攞呢兩架車出嚟啦。我亦都冇諗過兩架車嗰個車身狀態 keep 得咁靚啦，內籠個狀態咁好啦，同埋個性能有翻當年嗰個感覺啦，好難得啊，因為冇雜音啦，架車有翻當年嗰個匹數啦，好驚喜咯。咁而家揸翻落去咧，我覺得個尾係偏細啦，因為嗰個安定感係冇咁大嘅。因為其實佢1波到3波咧，個行程都好長同埋好遠啊。咁變咗有陣時你就算好高轉咧，架車都好似飄下飄下咁樣。唔怪之嗰陣時，我見睇 Best Motion 咁多改車，第一時間一定話呢架車要裝尾牙，我依家明白點解。同埋今次好開心啦，因為咁啱接觸呢兩架車都係冇風油軚啦。咁頭先由喺九龍揸嚟西貢啦，嗰個路面感覺好正嘅，好有 feel。但係一到泊位嘅時候咧，我自己就要醒目啲啦，keep 住架車有動態嘅時候就盡量扭軚啦。如果唔係堂軚就好重啦。我幾得意啦，我覺得我幾中意呢個感覺啊。同埋今次試兩架車，本身兩架車都好輕啦，依係940啦 kg， 紅色嗰架係910 kg 啦。係雖然個馬力唔大啊，但係架車個重量夠輕咧，個反應架車都有翻咁上下快，幾開心呢樣嘢係，真係減磅係勝於一切。馬力唔夠，架車夠輕，都有翻個駕駛樂趣俾你。呢段時間啦，接觸好多唔同舊嘅 JDM 啦，同埋歐洲嘅跑車啦，好開心啦！喺度不停學習啊，同埋做一啲資料搜集嘅嘢啦，亦都喺度試揸啲車，去嘗試下體驗啊，感受下當年嘅感覺啊，或者同而家嘅對比係點樣啊，好有滿足感啊！大家如果中意睇嘅，記得 subscribe、留言、點讚俾個 like，thank you 你哋啊！拜拜。